佢係 X1、X2、X3、4567。寶馬幾時變咗做一個 SUV 嘅牌子咧？嗬？你睇下 Land Rover 同埋 Range Rover， 佢哋夾埋晒都係得大概7款左右嘅 SUV， 而寶馬竟然同佢哋一樣。你而家要我講咧 X7咧，未有得試住，遲啲就有啦。而家呢一架咧就係最新嘅 X5啦。咁其實由 X1去到 X6咁多架嚟講咧，我比較有趣啲就係中意單數多啲嘅。有啲似貝多芬嘅交響樂係嘛？通常係單數好過雙數啊嘛。咁通常 X1、X3、X5咧，我都比較中意啲嘅，因為空間比較多啲啊嘛。SUV 梗係要多空間噶啦。不如我哋由尾開始講起嚟。大家最着重嘅 SUV 部分，梗係個空間啦。今代佢嘅長闊高同埋輪軸距，全部都係縮小咗嘅。你唔係真係信啊嘛？梗係講下笑嘅啫。加大咗嘅，所有嘢加大咗，同埋佢嘅兩節尾門，而家佢係全電動咁樣開噶啦。點解要兩節嘅尾門呢？因為我哋好似呢個咁樣郊野外嘅地方，梗係可以坐喺度，同埋有埋個遮太陽嘅地方，好舒服啦。放行李呢，咁樣推上咧，好似好易喎。同埋如果當架車泊到好後嘅時候，呢節尾門咁樣開法呢，其實可以用少啲位嘅。空間嚟講，650 lit 就係咁樣噶啦。你睇下呢3個袋幾孤獨幾空虛，好多空間嘅。咁要閂翻去啦，電動亦都係搞掂晒。又嚟到寶馬嘅一個車廂啦，唔使講你都知係點噶啦，咪就係個 mon 下邊2個出風口，再跟住梗係有個音響，最底嗰層就一定係控制冷氣，眯埋眼都識教嘅。咦，咪住先，好似搞錯咗啦，因為今次咧冷氣同埋音響個位係對調咗嘅，同埋我發覺咧，原來佢今次啲細節位形狀咧係同7系、5系同埋 X1咧係完全唔同嘅。一睇咧就知道呢一架就係 X5啦。咁再睇咧，我呢一個前面呢個 mon 咧，亦都唔係2個圓形。後期寶馬有啲虛擬嘅標板咧，但係都仲係圓形嘅。而家呢個形狀咧，可能睇啲速度或者係睇啲轉速咧，要習慣一下，因為佢唔係圓形咁樣去，係有啲角位嘅。咁但係有一個新嘅感覺，同埋咧有啲冰位出現嘅，就係呢個波棍、呢個轉盤啦，同埋呢個 start stop 嘅撻車掣。咁咧可以附加一個配飾，就係有啲玻璃喺度。連呢個水壺架咧都好似要講一講啦，因為今次咧係有個冷凍同埋暖嘅功能嘅。冷凍嘅功能通常都有啲車都有嘅，但係暖嘅功能真係比較少啲啦。咁總體呢個車廂嘅感覺咧，真係新嘅，但係亦都係有翻寶馬嗰種特性喺度。輪軸距加多，同埋成架車長多咗咧，咁所以我而家呢個膝頭哥就要同呢架車講 thank you， 因為後座嘅空間真係都唔少嘅。咁比上一代係咪多好多呢？應該多少少啦。咁但係成個後座最大嘅空間感來源就係反而係呢個天窗啦，就因為佢開到個位真係好大下嘅。同埋呢一代有個特點就係佢呢一個天窗可以加個 option， 就係有成萬幾粒嘅 LED。咁咧就可以夜晚嗰時咧，好似話可以睇星嘅，但係因為試車都係晏晝，咁所以究竟係有幾浪漫咧，我就暫時未知道啦。唔知點解咧，香港人買親 SUV 咧，硬係要5+2喎，5座都唔夠喎。試下呢一架先。好彩第一樣嘢係電動，去褪開個中排嘅。第二個程序咧就係將你身上面所有頂住腳嘅嘢繳械。都幾大喎，開口試一試先。開口就 OK 嘅，閂翻埋呢個，隻腳完全喐唔到，但係咧個頭位咧都勉強得。如果前面嗰個將就少少嘅，咁啊應該可以坐一段短嘅距離。同埋我發覺咧佢個坐墊同埋個背脊咧唔算太薄啊，即係仲有翻啲彈力，所以都係勉強可以。但係都係放咗出嚟啦。近呢2年3年嘅車咧，我發覺有一個好大嘅演化，就係個車廂靜咗好多。
尤其係寶馬5係開始咧，我發覺係直情係靜過 E-Class 嘅，更加靜過 Lexus 添啦。而家 Lexus 其實唔係好靜嘅，所以好似成個車壇對於安靜一樣嘢個排位好似調轉晒啊！而家呢個 X5又點咧？我發覺佢真係超正嘅。佢個車始終係用咗21寸嘅闊胎，咁所以理論上係嘈噶嘛。同埋美國啲路其實麻麻地嘅，有啲似香港嘅。咁但係都唔覺得車底有好多聲傳上嚟喎。引擎啊更加啦，又係比較偏靜嘅。Sport mode 有啲聲 ，Comfort mode 就好靜。同埋四邊嗰種隔聲嘅能力咧，亦都係高強嘅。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擋風玻璃係用咗隔聲嘅物料。咁未夠靜，想聽歌聽得再開心啲嘅咧，側邊啲側窗都可以換埋隔聲嘅玻璃嘅。各位觀眾，冇用愛膚堅嘅 Sport Mode Plus 盡有加錯。今代嘅汽油引擎咧，暫時嚟講就係有40i，即係直六嘅3.0，即係呢部，同埋50i V8 嘅。咁遲啲咧就係有 Plug-in Hybrid 嘅啦。咁以呢部嚟講咧，佢嘅馬力佢係340匹。聽嘅數字好似好熟係嘛？因為其實佢同540i 係一樣嘅。但係對於一個 SUV 嚟講咧，我覺得呢個數字已經係好足夠嘅咯。因為始終佢嘅車身咧就比較高啲，重心比較高，坐咧我發覺坐上車較最低張凳咧都係比較高啲嘅。咁所以如果喺山路裏邊揸得比較快啲咧，斜斜地嘅，搖下少少啦。咁所以咧就係呢個引擎嚟講，我咧係已經充足噶啦。咁但係咧佢個4驅系統咧就其實係堅固嘅，就萬里長城咁樣嘅。咁但係始終重心高，為咗乘客同埋自己嘅着想咧，所以都係我選擇唔好揸咁快啦。而家準備越野啦噃 ，X5 咧其實係一架比較城市啲嘅 SUV， 咁但係咧佢都有一定嘅 off-road 功能嘅。當年寶馬買咗 Land Rover， 其中一個原因我估就係吸取佢哋嘅越野經驗，咁所以咧其實係可以有一定嘅 off-road 能力嘅。咁我有幾件嘅越野武器，第一件咧就係我前面有個 cam， 咁我影住前面一條路嘅，因為我咁樣係見唔到噶嘛。咁有個前面嘅鏡頭就好方便啦。另外有一個 top view 嘅一個 view， 可以見埋側邊同埋前面成個環境嘅。咁另外啦，佢有幾個 off-road 嘅 mode 嘅，就包括咗可以行今日冇雪啦，呢度又好似冇乜嘢沙咁樣喎。咁碎石又唔多。咁一陣間聽講係行石頭嘅，咁所以就揀一個石頭 mode 啦。其實好多時 SUV 試車咧都係安排埋越野嘅。咁但係好似今次咁樣咧，要一架車派一個 walkie， 咁啊比較少見，因為聽佢哋講咧，今次係比較堅啲嘅越野嚟嘅。哇，幾靚嘅風景！暫時就唔好難啦，行啲普通嗰啲路仔，有啲草嘅，咁但係側邊咧就有個湖喺度啊！呢架車都加晒啲 off-road option 㗎啦，就包括咗有個尾差速啦，係電子控制嘅，咁所以速度就應該快過機械式嗰啲嘅。咁另外好重要嘅就係呢個氣壓懸掛啦。咁頭先揀咗呢個石頭毛嘅時候咧，佢嘅車身係升到40mm 嘅。咁呢個氣壓懸掛咧，唔單止係令到個車身舒服啲，同埋升得高啲啦，可以。同埋咧，如果爆咗胎的話咧，佢係可以自己用個氣壓咧去平衡翻架車嘅高低。或者係校到2個 mile 嘅限速，就等佢自己碌落去啦。哇！呢度個樹陣咧，其實都要扭多啲軚嘅，因為架車始終都係有翻咁上下 size 啊嘛，所以要扭左扭右。呢架車咧，其實佢係有埋呢個4輪轉向嘅，咁所以咧個回轉直徑都唔算太大啊。佢嘅軌面罩咪有好多窿窿嘅，當佢 sense 到架車其實落咗水嘅時候咧，佢窿窿咧係會閂埋嘅。呢個功能都幾聰明啊！
揸咗好多年車嗰啲人咧，都未必會中意越野嘅。我係好中意啦，個感覺真係好似喺行緊山，又或者踩緊越野單車。踩越野單車其實我覺得發覺特別係同揸越野車似嘅，因為就係個重點要信嗰個工具，信你嘅單車嘅懸掛可以熬得過嗰個石頭，又或者信嗰架車各方面嘅系統可以搞得掂。咁唔知點解咧？有啲人係見唔到前條路，又或者覺得啊好似好難咁，我就係唔係好信，會驚嘅。我天生就係好信嗰啲工具，多過有時信自己添。咁所以就可以好享受越野過程啦。車廠搞越野通常係啲難度位，你都動個人喺度指左指右咁樣嘅。今次騎在行咗好長嘅路啦，一個人都唔見啊！可能個原因就係而家有呢啲 mon 啊嘛，咁有唔同嘅 angle 可以見到啦，前又有，側邊又有，咁仲使人嘅炒晒佢哋啦。似乎玩完啦噃，翻去啦喎，都唔係好高難度啫。如果你問我呢一代嘅 X5 嘅重點係啲乜嘢呢？我會講係靚嗰啲，跟住係靜嗰啲，高級咗一啲，同埋好揸咗一啲嘅，樣樣都係咪有一啲呢個字跟住呢？因為真係一啲啊嘛，唔算係一個好大嘅改革，咁但係樣樣都係圓滑咗、舒服咗、高級咗嘅。咁 SUV 可能就係要咁全面，乜嘢都要有，先至係一架好嘅 SUV 咯。